今日整花雕醉乳鴿，最主要材料梗係花雕啦。另外買咗3隻乳鴿。首先就處理咗啲乳鴿先啦，當然又要拎佢去洗啦。喺水游水下邊沖一沖佢，檢查下個肚裏邊，睇下有冇啲好肥嘅脂肪啊，同埋有冇啲內臟未攞走。通常個肺咧都好大機會喺度啊！真係落肺喺度啦。啲肥膏亦都搣走佢啦，條頸嗰處好多肥膏噶，同埋有時咧會有條氣管喺度啊，掹走埋佢。兩隻腳咧就唔要嘅，咁啊切走佢啦，喺個 join 下邊切，咁嗰啲皮就唔會縮噶啦。然後就用呢個廚房紙 kitchen paper 抹翻乾晒啲水佢。小心地將個 kitchen paper 塞入個肚裏邊，將裏邊啲水都抹乾。擺晒喺樹，擎一擎啲水先。預備個浸乳鴿嘅滷水，8角5 gram 4粒，花椒8 gram 即係2茶羹到，茴香子3 gram 1茶羹到，芫茜子半茶羹1 gram 左右。bay leaf 月桂葉6至8塊，少少葱，幾片薑，2粒蒜頭。啲蒜頭可以咁樣用力壓一壓爆佢，然後先擺落個袋裏邊。我就用呢啲咁嘅袋咧，將啲香料袋起晒佢。冰糖30 gram。鹽呢15 gram， 一盒雞湯呢度500 ml， 需要加啲水，大約加翻2公升到水啦，即係4盒呢個盒就 OK 啦。然後就將呢煲滷水拎去煮滾佢，煮滾咗啦。試一試味，睇下夠唔夠鹹。我就覺得爭少少喎，所以落多1茶羹到個鹽落去啦。跟住咧，將啲乳鴿放落去啦。嗱，唔好一下就放咗落去喎。首先咧就咁樣放落去，啷一啷佢，等啲熱水咧可以走入個肚裏邊。4、5次到啦，咁就將隻乳鴿放落去啦。3隻放晒落去之後呢，就要煮滾佢。等佢滾啦，滾咗，咁跟住就可以較慢火，用啲滷水去煮翻佢半小時。半小時後熄火噶啦，可以。預備定一大盤嘅冰水，將啲熱辣辣嘅乳鴿就攞出嚟，即刻放落啲冰水度，唔覺意夾埋包香料添。呢個啫就同做白切雞原理一樣啊！啲冰水令到啲乳鴿皮咧就即刻收縮，咁就會令到佢更加嫩滑。又係咁樣擎一擎翻啲水先，準備嘅花雕汁需要500 ml 嘅花雕，即係紹酒。玫瑰露50 ml， 魚露50 ml， 杞子大約12 gram 到啦。較早前嗰啲滷水落250 ml 落去，生抽4湯羹，
啲乳鴿擎乾咗水之後呢，就將佢開邊，揾一個可以平放晒3隻乳鴿嘅盤，將啲乳鴿盡量鋪平佢擺落去，搞掂。然後呢，就去煮一煮個花雕汁啦，滾咗。可以熄火，然後就將佢淋翻上去啲乳鴿上邊啦。需要呢浸啲乳鴿起碼都4個小時以上，浸過夜都唔拘㗎。咁我見呢好似唔係好夠喎，於是就加多少少紹酒，亦都加多少少滷水上去啦。入雪櫃之前就試一試味，睇下夠唔夠味，然後就成盤擺入雪櫃，雪咗個夜啦。非常之正，好香。切翻一隻嚟食下先。然後淋翻少少啲花雕汁上去，一個好正嘅花雕醉乳鴿就搞掂，可以上枱啦。我開餐啦，拜拜。